烈嘅地方，盡情釋放唔使理人嘅眼光，黑色白色唔使得人面色，現實空間擁有無窮面積，也出也落，星空降落，一幕又一幕如夢生命飄渺重現，睇個站最值得會被快樂，世世代代一個一個部落起落，邊度着落降臨福地，地球人已經忘記幸福。氣味太空旅程一步內，由呢度去到嗰度，令到光線引導，驅動生態航道，隨意門裏邊度就